咁啊有揾過我做治療啦，用花精，咁或者有跟過我上堂啦，或者做一啲 coaching 嘅一啲客人啊。咁再喺度介紹一下啦，其實我係 Escentric 嘅一個創辦人啦，咁亦都係一個調香師，係啦，用一個天然精油去做香味嘅。咁同時間另外一邊就係有做花精啦，花精嘅療癒師啦，係啦，就幫人做一個 emotion 一啲嘅狀況去幫人哋去 improve 啦。咁而講緊啦，亦都有做一啲lifestyle 嘅 coaching 啦，係啦，幫人哋去點樣去編排佢哋啦，幫佢哋改善佢哋嘅生活習慣啦，而幫佢哋去嗰個健康係啦嘅層面嘅。咁飲食啦，當然啦都有加埋落去啦。咁另外一方面啦就係運動啦。咁我係教一個 Pilates 同埋教 bar 嘅一個導師。咁所以其實咧聽到咁多啦，其實都係好 all in one 啊，全部嘅嘢都係圍繞住點樣去幫助我哋個身心靈健康係啦。咁所以點解可以好想喺呢個平台度其實去做一個分享啦？因為講緊其實自己都係個人嚟嘅，其實好想去宣揚一樣嘢，其實我哋係好講求健康，但係我哋亦都要講求一個真實性係啦。咁好多客人都覺得好 extreme 啊，有啲人佢哋會好 extreme，就可能我真係健康，我就係要唔飲得酒啊，唔食得垃圾㗎係啦。咁但係咧物極必反嘅，我成日覺得係啦。除非你真係可以完全一路可以好平衡做，但係其實呢個社會上你翻工嘅時候，你有壓力嘅時候，其實你好多時就好想咩食嘢係啦。咁我反而調翻轉啦，我會教啲客人其實你點樣可以攞翻個平衡。我成日都話計數嘅啫係啦。咁你唔使話一度咁 strict，因為咧你去到個位去極端咧，你會好想放肆啊。咁所以有好多人點解佢哋會減肥？減到咁上下，佢會反彈，佢唔成功，呢個就係嗰個問題啦。咁而喺我嘅狀況，因為我好 conscious 我自己個身體嘅磅數啦、健康嘅模式啦，咁但係我都會發癲嘅喎。我真係試過3個月好極端咁樣，就係飲食好勤力係啦，即係練到個好靚嘅身形。咁但係個問題啦，你去到個位，你覺得個人會好 dry 啊，好寡嘅感覺。咁所以呢啲經歷，我諗好多人都 pass through 過。咁所以喺我嘅角度就係，其實我點樣去幫客人之餘，其實我都幫自己。點樣我哋去揾個方法可以攞到個平衡咧？係啦，咁呢個平台我就係會好想 share 呢啲嘅一啲嘅小貼士啊，或者啦，亦都會邀請下啲朋友嚟一齊去講解下，大家一齊分享下啦，將呢啲嘅信息去俾大家知道、了解多啲，而大家可以揾去自己啱嘅方法去幫自己，點樣去令到嘅身體、心靈同埋呢個精神層面上，我哋有一個平衡、開心嘅